月同埋2號。2號星期。星期二，翻嚟哋。今日有啲特別嘅事情發生喎，媽咪要帶妹妹去邊啊？睇醫生。所以你跳完舞之後邊個湊啊？媽咪。跳完舞之後邊個湊啊？爺爺。啊？跳完舞之後，媽媽嫲嫲湊。嫲嫲爺爺湊啊？湊去邊度啊？去邊啊？姐姐今日準備咗咩粥俾你食啊？中唔中意啊？有冇食晒？嚇！有。跟住咧，今日你去咗好特別嘅地方去 potty 喎，喺邊度啊？嫲嫲廁所嗰度係咪啊？有冇個 step 行上去 ？What colour is the step? Silver. Silver again? Okay, it's nice. It's silver again. 咁跟住你有啲咩食啊？媽咪準備咗啲咩俾你食啊？冇。媽咪準備咗米餅。有冇食晒啲媽咪準備俾你嘅菜餅？哦，唔曳曳，應該要食咗佢啊！唔准咁樣啊！下次準備咗配給咗俾你嗰啲就要食咗佢，知唔知道？每日都要食2塊菜餅啊！OK。跟住咧，有冇飲奶啊？有冇飲奶啊？呢隻飲奶，咁有冇瞓覺咧？冇瞓覺，咁一陣間一定好攰噶咯喎！呢度最唔好唔使得噶啦，唔好你一陣間對唔到你嗰個樣係啦。冇瞓覺，咁你喺度做咩啊？玩 hamster。哦，嫲嫲喺唔喺你隔離啊？冇。唔怪得知啦，下次我叫嫲嫲瞓喺你隔離先，嫲嫲陪住瞓 ，OK？跟住我都唔瞓啦。都唔瞓，淨係媽咪喺度你先瞓嚇？咁下年妹妹如果一齊翻，未得呢兩隻手指伸出嚟。如果妹妹下年都翻學，咁點算啊？你哋兩個同媽咪一齊喺床度瞓係咪啊？呢個伸出嚟。好啦，咁跟住，呢個。好啦，咁嫲嫲湊你翻學係咪啊？畫下清。係啦。有冇做禮貌大使啊？今日冇。OK。邊個小朋友做禮貌大使啊？今日？你唔知 ，OK？都冇啊！今日都冇。今日食咩茶點啊？我食菜餅，全部人食包包。又係日日都食包嘅啲小朋友。你啲小朋友日日都食包嘅，唔悶嘅咩？唔悶 ，OK。好，唔好整呢個鏡頭，佢影緊嘉嘉嘅，一陣間先至再整。好啦。咁跟住你飲啲乜嘢啊？學校茶點嘅時候飲乜嘢啊？水。飲水 ，OK。放學咧？放學同邊個坐啊？你？唔係放學同邊個坐啊？嗰個校巴。Sarah 坐，哦！你次次都揾 Sarah 坐嘅係咪？羅信義有冇搭校巴今日？有。你有冇同佢 say hello？ 有冇 say hello？ 有。冇 ，OK。放學之後就係媽咪接啦。我哋去邊度食啊？我哋去邊度食嘢啊？我哋去邊度食嘢啊？今日我問下睇下邊個講到先。今日晏晝我哋接完嘉嘉去邊度食嘢啊？今日嗰間鋪頭叫咩名啊？Outback。Yes, Outback。我哋點咗啲咩嘢食？我哋點咗2個兒童餐，1個意粉餐。係啦。咁你食薯條啦，妹妹食咩啊？妹妹食咩啊？今日 Outback 嗰度食咩啊？你？雞。好啊，你有食雞咩？你冇食雞喎，你食意粉啊？你食意粉。你冇啊？同埋飲乜嘢啊 ？Q 係啦，咩顏色啊個 Q？What colour is the Q? Green Q。妹妹有冇發脾氣？有。發咗1次脾氣之後就乖啦，就坐低自己食啦，係咪？咁嘉嘉有冇發脾氣？嘉嘉冇，好乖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翻屋企啦。
翻屋企之後就輪流沖涼，妹妹就沖咗啦，已經係咪？未得住，未錄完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去做功課。今日寫咗咩字啊？中文？天空。天空冇錯啦。跟住計數，計數係咩字？未得住，一陣間俾你整。我哋係計好多好多嘅加數組合，係咪？OK。OK。咁跟住我哋就翻嚟食飯啦，好快食晒啦，係咪？OK。好，咁我哋就搞掂啦，而家要準備瞓覺啦，刷牙瞓覺啦。等陣先，同 camera 講。拜拜，聽日啦。聽日見，你講拜拜啊！